從出發到依家，其實都係呢啲咁嘅平原啦，應該係火山附近先有嘅地貌嚟嘅。咁暫時都係以平路為主啦，咁有少少上斜，但係未到打大佬嘅時候。都有陽光同冇陽光溫差好大。行咗1個鐘之後就嚟到呢個 Soda Spring。行到嚟呢度突然間有個 sign 啦，其實非常之細心嘅，佢叫你諗下天氣點樣啦，你有冇帶齊嘢啦，同埋夠唔夠 fit 啦，跟住話俾你聽前方嘅坡度係應該前面開始打大佬啦，所以如果唔得嘅話，叫你考慮返去。趁休息緊嘅時候嚟講下我哋環繞緊嘅山啦，呢條環線咁，所以都係圍住兩個山嚟行嘅。咁呢個就係 Tongariro Summit 啦，咁但係而家好殘眼，所以咩都睇唔到。咁可以上山頂嘅，咁就係大概1個半鐘到2個鐘來回啦。咁其實呢個就係比較容易行嘅。另外呢個就係 Mount Doom 啦，就係魔戒入面末日火山嘅嗰個原型啦。亦都有人會爬呢個山嘅，但係呢個要3-4個鐘，同埋就好危險啦。咁啱啱揸車帶我哋嚟嘅嗰個 driver 又講啦，就係話如果你諗住行呢個山嘅話，就可以將你個名畫咗先啦，因為你好可能都落唔到嚟㗎。我個 backpack 都係休息緊，我如果唔係孭住呢個嘢嘅話咧，應該可以行快好多。喺望住人哋好輕裝上路、健步如飛嘅 day tracker 咧，真係非常之羨慕。viewpoint 咁樣啦，然之後下面就可以望到頭先行過嚟嘅嗰條路。頭先又爬完一個斜啦。其實頭先 viewpoint 之後，原來仲有一條咁長嘅路，全部都係碎石路，係上山嘅，都拍得住頭先 Devil Staircase。上到嚟之後都好值得嘅，即係又係見到火山啦，然之後成個area 其實都係好靚。不過行山有樣嘢好就係，無論係幾難行都好啦，咁其實只要你有時間或者唔放棄，你沿途無論休息幾多次都好，你都係會去到終點嘅。即係好似我行得咁龜速，其實到最後都係嚟到啦。其實我都應該慚愧下啦，見到有啲係學校老師帶住小朋友，或者屋企即係家人帶住小朋友，或者係有一啲退休人士咁樣，但佢哋都行到，然之後我覺得自己好廢咯。就喺前邊啊，超靚啊！見唔見到啊？藍色、綠色嗰度啊，不過而家全部難行。個湖又近咗少少啦，真係好靚啊！但係頭先嗰段路係點樣落嚟嘅？可以睇下，完全係斜落嚟嘅，因為有啲沙石其實係鬆嘅，好難想像到如果雨天可以點樣行法咯，係真係好難行。我到嚟湖邊啊，呢度真係清到係一滴雜質都冇咯，即係呢個好匪夷所思嘅顏色。頭先嗰3個湖道落嚟啦，就嚟到呢個分叉位啦。咁呢
條路啦，就去 Blue Lake 嘅，咁同埋跟住繼續行落去嘅話，就會去到Crossing 嘅終點啦。咁但係呢邊嘅話呢，就係我要行嘅路啦，一間咁就係直接去 Hutt 嘅，今晚嘅 Hutt，咁就1個半鐘頭路程嘅啫。咁如果嗰邊去終點嘅話，就要2個半鐘。但係我都去咗睇 Blue Lake 先啦，因為就半個鐘頭來回嘅啫。出發到 Hutt 之前啦，會再近距離接觸藍湖嘅。依家咁樣睇係比頭先遠睇仲靚。開咗 Crossing 嘅路之後啦，就真係淨係得行 circuit 嘅人係會行呢條路嘅，所以即係人係真係少咗好多咯。咁都係一個好處嚟嘅，咁就清靜啲啦。頭先 Crossing 係真係好多人嘅，即係你每一段其實你都會見到有可能10幾個人同你一齊行緊咁樣啦。但係嗰個好處就係你會有安全感啲咯，即係尤其是你行山你一個人嘅時候，如果即係方圓百里都冇人嘅話呢，其實係有時都幾驚，尤其天氣唔好嘅時候啦。好彩今日就天氣好，所以就都 OK 嘅。順便嚟講下呢個啦。其實呢個標柱就好有用嘅，尤其是依家咧冇人可以跟嘅時候咧 ，crossing 係唔會蕩失路嘅，大家都行同一條路，你跟住人群行就一定係啱噶啦。但係因為依家開始我就基本上要自己揾路啦，咁除非咁啱撞到有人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就我都要跟住呢啲指標嚟行。但係好彩就係其實佢都設計得幾好嘅，有啲咁樣嘅路標，同埋好密咯。其實佢係啦，你眼見你就會見到下一個啦，咁你就會見到條路喺邊度咯。因為有時佢咁大片空曠嘅地方，佢呢條路未必係好明顯嘅，咁所以就要靠呢個方法去揾路啦。眼前白色呢間屋就係 Hutt 啦，今晚住嘅 Hutt。咁見到旁邊其實已經好多人喺度紮緊營。我諗如果你紮營嘅話，都差唔多要呢個時候到嘅。依家其實4:03，其實嗰個時間都唔錯，因為仲有好多陽光。咁今朝6點起身啦，咁到7點鐘搭車出去，我諗7點20分左右到啦。咁呢個時間到，其實呢個時間到Hutt其實都係比我自己想象中係快嘅。